事。因耶和華為大，當受極大的讚美。他在萬神之上，當受敬畏。我哋一同嚟敬拜讚美呢位慈愛嘅救主，全地至高嘅真神。願靈來蘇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是人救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應瑟奏鳴，樂韻歌聲齊和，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姊妹，願靈來蘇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是人救情。弟兄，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應瑟奏鳴，樂韻歌聲齊和，一齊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一齊舉手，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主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感謝主，感謝主嘅愛同埋恩典，從歲首到年終，佢都看顧保護，讓我哋從心底嘅去感謝讚美神，對佢講一聲謝謝你的愛。我哋一齊感謝神嘅愛。謝謝你的愛，垂恤我，常安慰我，用真光普照我，釋放我生命。謝謝你的愛，每次禱告聽我祈求，同哭同笑同踏破每個歲月嚴寒。今我舉起兩手高舉你名，一生來敬拜你。我的好處不在你以外，因你恩光每刻猶如明燈照亮我心。當膽壯不退後，恩典一生都足夠。謝謝你的愛，體恤我，常安慰我，用真光普照我，釋
放我生命。謝謝你的愛，每次禱告聽我祈求，同哭同笑同踏破每個歲月嚴寒。當我舉起兩手高舉你名，一生來敬拜你，我的好處不在你以外。因你恩光每刻猶如明燈照亮我心，當膽壯不退後，恩典一生都足夠。今我舉起兩手高舉你名，一生來敬拜你，我的好處不在你以外。因你恩光每刻猶如明燈照亮我心，當膽壯不退後，恩典一生都足夠。當膽壯，當膽壯不退後，恩典一生都足夠。Amen， 感謝神，大家請坐。無論喺順境或者逆境嘅當中，我哋感恩，因為時刻都有主嘅同在，佢賜俾我哋有平安，讓我哋每一天都以信心去倚靠神。求主繼續保守帶領我哋走前面嘅每一步。回望過去，幾多困苦心破碎，唯獨有你教我面對不氣餒，燃亮每處。當我豁出幽谷裏，緊擁抱我在懷裏，盡意相交，未怕艱苦窄路行，主恩眷顧，永沒變更，無盡厚愛，此刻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盡意相交，未怕艱苦窄路行，主恩眷顧，永沒變更，無盡厚愛，此刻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神在細聽，幾多困苦心破碎，唯獨有你，教我面對不氣餒，燃亮每處。當我豁出幽谷裏，緊擁抱我在懷裏，盡意獻上，為救主傾出所有，主恩眷顧，奮力再走，無盡厚愛，此刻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盡意獻上，盡意獻上，為救主傾出所有，主恩眷顧，奮力再走，無盡厚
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Amen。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我哋天上嘅阿爸父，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自有永有、創天造地、獨一無二嘅真神。今日係2025年最後一個主日，我哋感謝主你從歲首到年終你嘅保守同埋保護。亦都我哋喺前幾日慶祝咗普世歡騰嘅慶祝主耶穌基督嘅誕生。我哋再一次感謝主，你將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賜俾我哋。你對我哋嘅愛係幾咁長闊高深。感謝你喺創世之前，你已經揀選咗我哋。你愛我哋呢班嘅罪人。感謝主耶穌基督嘅寶血洗淨咗我哋一切嘅過犯。求主你喺新嘅一年裏邊幫助我哋繼續嘅熱心為主嚟到被主使用。但係如果我哋當中有不冷不熱嘅，求主幫助我哋能夠達至過神喜悅嘅生活，被神你使用。主係都知道2026年係會一個教會過渡嘅時期，有唔同嘅挑戰。求主你幫助教會嘅領袖，幫助長老團、事工團同埋各個堂嘅事工嘅弟兄姊妹，讓佢哋能夠有屬靈嘅智慧嚟到帶領教會，亦都讓你興起更多嘅領袖嚟到一齊嚟到侍奉。求主帶領，求主帶領我哋謙卑我哋自己。喺今日我哋即係開我哋嘅屬靈嘅眼睛，有一個受教嘅心，讓主你嘅聖靈喺個會堂裏邊嚟到高牧師嘅口傳達住你嘅信息。我哋咁樣嘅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請我哋一齊起立聽神嘅話語。今日牧師正道嘅經文係喺路加福音8章40去到56節。耶穌回來的時候，眾人迎接他，因為他們都等候他。有一個管會堂的名叫睚魯，來俯伏在耶穌腳前，求耶穌到他家那裏去，因他有一個獨生女兒，約有12歲，快要死了。耶穌去的時候，眾人擁擠他。有一個女人患了12年的血流，在醫生手裏花盡了他一切養生的，並沒有一人能醫好他。他來到耶穌背後，摸他的衣裳繸子，血流立刻就止住了。45節，耶穌說：摸我的是誰？眾人都不承認。彼得和同行的人都說：夫子，眾人擁擁擠擠，緊靠着你。耶穌說：總有人摸我，因我覺得有能力從我身上出去。那女人知道不能隱藏，就戰戰兢兢地來俯伏在耶穌腳前，把摸他的緣故和怎樣立刻得好了，當着眾人都說出來。耶穌對他說：女兒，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地去吧。還說話的時候，有人從管會堂的家裏來說：你的女兒死了，不要勞動夫子。50節，耶穌聽見就對他說：不要怕，只要信，你的女兒就必得救。耶穌到了他的家，除了彼得、約翰、雅各和女兒的父母，不許別人同他進去。眾人都為這女兒哀哭捶胸。耶穌說：不要哭，她不是死了，是睡着了。他們曉得女兒已經死了，就嘲笑耶穌。耶穌拉着她的手，呼叫說：女兒，起來吧！她的靈魂便回來，她就立刻起來。耶穌吩咐她給她東西吃。她的父母驚奇得很。耶穌囑咐他們
不要把所做的事告訴人。大家請坐。今日牧師正道嘅題目係不要怕，只要信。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風雨之夜或之神即係所以咧變咗咧就好似清靜咗好多即係上個禮拜就超過100人，今個禮拜可能得60人。咁啊，但係唯一我而家即刻睇到咧就有阿玉玉翻咗嚟喎即係歡迎你即係一陣間仲有一拍嘅。咁啊，今日係全年嘅最後一個主日咁啊，當然要講聲拜拜啦。咁因為今日係我作為宣道會粵語堂嘅暫代牧師嘅最後一日即係唔係最後一個主日。咁下禮拜咧，我都喺度，係作為一個外來嘅講員，又企喺度咁所以咧都好特別嘅一個嘅時刻即係當我一諗到今日係咁嘅一個日子嘅時候，我就即刻諗起小學嘅時候唱嗰首 Orange Side 即係唔知你哋小學嘅時候講拜拜嘅時候有冇唱Should all our grandparents be forgot 咁啦，就即係如果後生啲嘅，可能就淨係識得蘇永康嗰首《友誼萬歲》啫。咁我兩首都專登再查歌詞嘅，就發覺講來講去都係唔捨得唔捨得唔捨得咁樣樣。但係我就諗下點解會唔捨得咧？如果喺唱嘅時候，我哋仍然知道喺我哋之間應該有值得回憶嘅事。值得回憶嘅事，又或者喺唱嘅時候係真係盼望緊一個重聚嘅時候，咁唱呢首歌就變得有意思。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只不過係唱啫即係首歌好聽咁就係咁多。咁所以好希望今日雖然同大家係講再見即係可以咁講，咁真係再見㗎喎，下禮拜咪見咯，即係咁咁所以我相信係神點安排我哋即係幾時見幾時要離開，係有神嘅時間。上個禮拜喺歡送會嗰度都有稍為提到傳道書嘅即係抌出石頭有時，墜埋石頭有時，擁抱有時，唔擁抱有時，係咪都係喺神嘅計劃裏邊？問題就係我哋係咪跟住神嘅計劃嚟到去行咁所以都喺度真係同大家講聲即係拜拜啦咁其實係我講拜拜多過你哋講拜拜，因為我係拜拜我嘅一個職位喺你哋嚟講咧，其實喺下一個月咧係完全冇乜特別感覺嘅。點解咧？因為我翻嚟2次咁你哋都係通常星期日先見到我啫咁所以好似一樣嘅，即係冇乜特別即係咩離情別緒即係咁樣即係除咗今日有人要約我晏晝食飯即係咁我諗都冇乜特別嘅一件事啫。好咁，所以咧我哋翻嚟今日我哋讀嘅呢個段經文個裏邊今日叫做不要怕，只要信。其實係我一連串即係提到主耶穌行咗4個神蹟，到底佢哋主要想講啲乜嘢？路加想講啲乜嘢俾我聽？耶穌去做呢啲嘅事情，又想話俾我哋聽啲乜嘢事咧？即係咁首先我上次講過啦，係事中事啊嘛，即係戲中戲啊嘛咁所以今日咧Alan 同我哋讀嘅時候，你會發覺成段經文其實係2件事嘅，唔係1件事，係2件事。不過喺1件事發生緊嘅時候，喺中間加插咗呢個血漏嘅女人摸耶穌嘅衣繸嘅呢件事。咁到底2件事有啲咩關係咧？路加係將佢刻意嘅擺埋一齊，咁事實上係喺埋一齊，但係點解唔將佢拆開2個嚟到講嘅時候，我哋咪清清楚楚咯？神行咗呢件神蹟，又行咗呢件神蹟，唔係喺中間加插。
其實我哋第一樣睇到嘅最特別嘅就係兩個都有12呢兩個字，即係話一段嘅時間，好長嘅時間。呢段嘅時間係令到我哋去諗起呢兩件事到底有冇關聯咧？咁呢件事記住係耶穌首先叫門徒落船去革拉森，去到革拉森嘅時候係趕鬼，趕群鬼，趕完群鬼之後，佢就翻轉頭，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咩啊？特別嘅旅程，一個專程去革拉森，然之後翻轉頭。當翻轉頭嘅時候，頭先你哋留意一讀嘅時候就係話，原來已經有好多人喺岸邊等緊佢。哎呀，佢做咩走去嗰度啊？嗰度都唔應該係去㗎，嗰度又冇特別嘅餐館，又冇特別嘅旅遊點，你無端端走去嗰度。所以呢班人其實當耶穌隔船離開嘅時候，佢哋都覺得好奇怪。然之後等佢哋翻嚟，等耶穌同班門徒翻嚟。咁到翻嚟嘅時候，呢班喺岸邊等嘅一班大群人就一路逼住耶穌，睇下耶穌又有啲乜嘢要做出嚟咧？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佢哋好驚奇嘅？哇，好特別啊！咁當耶穌上翻岸嘅時候，呢度話到管會堂嘅睚魯。嗱，管會堂即係話主持喎，即係一個如果我哋中國人嘅話啲廟宇啊，啲乜嘢啊咁樣咧，如果教堂就叫主任牧師啊，即係如果係啲廟宇叫主持，佢係管會堂嘅，嚟到求耶穌去醫好佢個女，因為佢個女係就嚟死，即係話已經係冇得救啦。只有喺個時候就求耶穌，你嚟，如果醫到佢，你醫好佢啦咁樣樣。咁當耶穌一路去嘅時候，就發生咗血漏女人嘅一件事。呢個係上個禮拜講，上2個禮拜講。好啦，跟住耶穌醫好咗呢個女人啦，跟住就繼續行去睚魯嘅屋企嗰度。但係行緊去嘅時候，一個唔好嘅消息就係話到你嘅女兒已經死咗。你諗下兩件事最特別嘅喺個地方喺邊度啊？就係呢兩件事都係去到耶穌面前嘅人已經落入一個絕望嘅境況，係絕望啊！記住，唔係困難啊，係絕望。血漏嘅女人醫咗12年，講到明係沒有一個人可以醫好佢，佢嘅所有家產已經全部用光晒，即係話佢揾人係冇醫生會揾佢，因為你冇買保險啊嘛。而呢個管會堂嘅，佢一路都仲有一絲嘅希望，希望耶穌去到屋企嘅時候可以醫好呢個就嚟死嘅女兒。不過已經話俾佢聽，你嘅女兒死咗，唔需要搞嘢咯，冇嘢好搞。呢個叫做我哋成日講嘅叫做不可抗力，係嘛？已經冇得喐噶，彎轉唔到彎，係完全絕望嘅一個境況。人已經係無力挽。有首歌係咩啊？紅顏嗰度係嘛？即係阿 Simon 就中意唱。無力玩，無力再玩，即係冇得搞，冇得再搞。奇怪嘅就係耶穌繼續行喎，繼續去，甚至喺眾人嘅恥笑底下，記住最近亦都係成日聽呢個字叫做嗤之以鼻啊嘛，係咪啊？阿堅就知啦，嗤之以鼻，咁啊！唔單止呢個做父母嘅係冇咗希望，係所有人都覺得呢個係冇希望嘅事嚟嘅。但係耶穌繼續要做佢要做嘅事，俾我哋睇到耶穌係一個喺絕望裏邊俾我哋出路嘅嗰位救主。有好多嘢我哋以為自以為聰明，
冇啊，邊度仲有得搞啫？唔好再搞啦，搞都冇用噶。但係呢度好清楚話，佢成為絕望者嘅拯救。個結局係點啊？頭先我哋讀嘅時候有留意到，亦都係好近嘅兩節聖經擺埋一齊。第48節話：女兒，你嘅信救了你。呢個女兒係指個血流嘅女人。乜嘢令到你真正完全相信，即係完全可以復原嘅？係你嘅信。跟住去到第50節，對呢個嘅父母好清楚話：不要怕，只要信。真係咁得意？你發覺呢個血流嘅女人開頭去揾呢個耶穌，去摸佢衫嘅時候，其實佢嘅信係好唔肯定嘅一個信，係一個仍然充滿懷疑嘅信。佢嘅信係咪完全100% 知道我摸到耶穌嘅衫我就一定好啊？唔係。我哋從整個故事嚟睇嘅時候，我哋發覺唔係。係好唔肯定嘅。不過主耶穌就係因為知道佢唔肯定，就一路建立佢嘅信心，要佢當住眾人嘅面前，你都講出發生咗乜嘢事，然之後話俾佢聽，你嘅信救了你。所以同樣嘅，當呢個父母發覺自己嘅女兒已經冇希望嘅時候，亦都係耶穌好清楚同佢講話：不要怕，只要信。而最終我哋睇到呢兩件事，主幫助佢哋建立一個真正嘅信心，然之後就得救。呢個就好明顯係兩件事最關聯嘅地方，係信呢個字。咁你話除咗呢兩件事，其他嗰啲咧？我頭先講係4件事，即係連續發生嘅事嚟嘅。耶穌叫門徒落船，經過風浪，平靜風浪，然之後去到格拉森，趕出群鬼，然之後趕完之後再坐船，即刻翻去對面岸，就發生2件事，完全係一個連續嘅事。呢個連續嘅事又有啲咩關聯？我哋發覺最簡單嘅關聯就係，佢哋都遇到困難，佢哋都遇到挫折，佢哋都話曾經喺黑暗嘅裏邊，佢哋就喺人生嘅低谷嘅裏邊，佢哋唔知點走出嚟。呢個就係共同點，冇錯，呢個係共同點。但我哋唔好忘記有乜嘢唔同。第一樣，你會發覺喺平靜風浪嘅時候，耶穌對住乜嘢啊？對住風浪講嘢喎。今日我哋話：唔好同佢講啊，同佢講係多餘嘅。對住埲牆講嘢，對住埲牆可唔可以講嘢啊？耶穌原來可以嘅。你記唔記得埲牆？你即刻會應該聯想到乜嘢啊？耶利哥城咯。耶利哥城，神話你要倒冧，你就要倒冧。但係喺呢個時候，耶穌就好清楚，係斥責風、斥責浪，風浪就立時啦。記住係立時停咗。耶穌原來係大自然嘅主宰，呢個係第一件事我哋要知道。但係第二件事就唔係啦，佢係將附喺一個人身上邊嘅群鬼係趕出嚟。呢個俾我哋睇到，原來主耶穌係喺靈界裏邊，佢係嗰位真正嘅君王。所有嘅邪靈其實都唔能夠阻礙耶穌做任何事，而耶穌亦都有絕對嘅權柄嚟到斥責呢啲嘅群鬼。大自然、靈界，跟住呢位血流嘅女人，我哋睇到嘅，佢係一個頑疾，係人嘅能力係完全係冇晒辦法嘅情況。喺頑疾嘅裏邊，耶穌可以醫治佢。
第四，更加係厲害嘅一件事，佢係掌管生命嘅位主。你有冇留意嗰啲描寫啊？係耶穌叫佢起嚟嘅時候，呢個女兒嘅靈魂就翻嚟。原來耶穌有呢個咁嘅能力，叫呢個靈魂翻嚟。隨喺呢段裏邊，我哋應該好清楚知道，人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佢嘅靈魂係存在嘅，冇得拗啦呢樣嘢。而且主耶穌係有能力叫呢個靈魂翻嚟。我哋睇到佢嘅唔同嘅地方，就係講到原來呢個主耶穌唔係一個好簡單可以咩作下法啊，係咪天師捉妖啊嗰啲咁樣樣？唔係，佢係大自然嘅主宰，佢係靈界嘅主宰，係所有疾病佢可以完全嚟到去醫治，佢可以係可以俾到生命我哋嘅嗰位嘅主。我哋睇到神嘅能力喺四個嘅神蹟嘅裏邊係清清楚楚。不過我哋除咗要睇主耶穌嘅能力，我哋要睇下人點樣樣去回應。人嘅回應都好特別嘅。首先喺平靜風浪嘅時候，呢班門徒有恐懼，恐懼咗幾多次？恐懼咗2次。第一次佢嘅恐懼就係對於自然嘅環境佢唔能夠控制嘅時候，佢有恐懼。但係你唔好忘記，當我哋講平靜風浪嗰時候，講到佢哋有第二次嘅恐懼。第二次嘅恐懼就係佢哋知道原來主耶穌可以平靜風浪，佢哋又恐懼。哎呀，原來喺我隔離嗰個人，我只不過當佢夫子，我只不過當佢講嘢講得唔錯，我跟從佢學下嘢啦。原來唔係啊，連風同埋浪都要聽從佢。咁佢係邊個？佢哋係就驚啦！哇！喺我隔離嗰個原來咁勁噶。今日可能我出去嘅時候，阿 Aaron 先至話俾我聽：你知唔知道我係邊個？我姓何噶，我係何賢嘅人啊！知唔知邊個何賢啊？知喎，唔知嗰啲一陣間完咗問佢。哇！咁我即刻另眼相看喎。咁點解你唔植埋啲髮咧？即係咁，點解你仲有好多即係中意點辦都得嘅喎？即係咁樣。當班門徒睇到耶穌有咁嘅能力嘅時候，佢哋好驚，佢哋仲驚。死啦！琴日我啱啱講完邊個嘅壞話，原來佢乜都知㗎。琴日我同佢講，我話佢：喂，你煎隻雞蛋煎得咁差㗎，你有冇搞錯啊？咁，哎呀，原來我對住一個咁有能力嘅人去彈佢添，我會驚㗎。跟住耶穌去趕出群鬼嘅時候，我哋以為哇咁咪好咯，趕完之後開開心心，個人就明白過嚟啦，又願意跟從耶穌，呢個係咪好事嚟㗎？梗係好事啦，因為呢個被鬼附嘅人而家明白到原來係耶穌去幫佢將群鬼趕出去，而且俾佢好清楚知道原來佢生命嘅價值喺神嘅眼中係咁大嘅。耶穌將啲群鬼趕落豬嗰度，其實就要俾呢個被鬼附嘅人好清楚知道佢嘅價值喺神嘅眼中係寶貴嘅。不過亦都有講到驚呢個字，係邊個驚啊？原來係格拉森所有嘅人都驚。哎呀，有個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可以趕鬼。唔好字，諗諗到底喺格拉森有幾多個被鬼附先？當你知道有幾多個被鬼附嘅時候，你就會計條數啦。條數好易計嘅。耶穌趕一個就唔見咗成2000頭豬，趕2個就唔見咗4000頭豬，再趕多啲嘅時候，我哋成年都冇豬肉食。呢班人驚乜嘢啊？
呢班人唔係話好似呢個被趕鬼個人咁樣樣，心裏明白就話我要跟從耶穌。哎呀，耶穌我歡迎你，唔係，佢計嘅就係自己。我冇燒賣食咁點算啊？我冇椒鹽豬扒食嗰時候點算啊？唔得喎！我有喺我個農場嗰度有成1000頭豬，有2000頭豬，有3000頭豬。你次次係咁趕鬼，我點算？同埋你係一個猶太人，你嚟到呢度，似乎搞亂咗我哋格拉森呢個地方有嘅傳統文化。所以聖經裏邊係話到，佢唔係趕耶穌走，佢係請耶穌走。唔該你離開我哋。呢個就係個回應。耶穌有能力嚟到顯現出嚟嘅時候，但係個回應係好令人出奇嘅。跟住呢個血流嘅婦人，佢好返之後，佢個回應係點啊？第一個回應就諗住和稀泥，偷偷地摸你啫嘛，我又好返啦，咁我咪又偷偷地走咯，靜靜嘅嚟，靜靜嘅離開。耶穌話唔得，我知道有人摸我。呢個婦人喺個時候先知道，原來係冇得走雞。聖經話佢係戰戰兢兢嘅跪喺耶穌面前，一日好特別嘅回應，係咪？明明咁難醫好嘅一個病，你醫好咗，但係你冇諗住感恩嘅，諗住靜靜可以走咗嘅，甚至話懷疑自己係咪真係好返嘅。但係耶穌憐憫佢嘅時候，要去好清楚，有一個正確嘅回應。第四件事，啲回應亦都好奇係嘛？開頭知道呢個女兒死咗，耶穌話唔怕，佢冇死到，笑佢，係恥笑佢。你噏乜啊？你喺度發噏風啊！到最後，佢睇到佢嘅女兒係真正起嚟嘅時候，佢哋就驚奇，佢哋先至知道原來信係咁緊要。所以我哋睇到喺耶穌做咁多嘅神蹟嘅時候，其實佢係好想人知道佢就係神嘅兒子，好想知道佢帶嚟嘅係一個真正嘅救恩。但係雖然係咁特別嘅4個神蹟，但係我哋睇到人嘅反應都係各有不同。但係我哋今日最緊要嘅就係要考慮一度，就係信心原來係真係咁緊要。信心係緊要嘅。雖然好多時候我哋開頭嘅信心係一個小信，係一個唔係話好穩固知道嘅一個信心，但係當我哋真係從信心踏上第一步嘅時候，我哋嘅神係憐憫嘅，我哋嘅神係慈愛嘅，佢會一步一步嘅嚟到建立你嘅信心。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話基督徒，我哋唔係淨係頭腦上邊有知識嘅，我哋必須要有經歷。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憐憫嘅神，佢唔會睇住我哋明明得到一個咁寶貴嘅禮物嘅時候，係失諸交臂。如果我哋真係憑信心接受呢個禮物嘅時候，我哋就必然能夠喺我哋嘅經歷裏邊係堅定咗我哋嘅信心。問題係我哋有冇因懷疑而退後？主耶穌嘅工作唔係要將自己捧上一個即係叫做明星一個咁嘅地步，佢唔係要人贊同嘅。耶穌嘅工作係要人活嘅，係要人信嘅，係要人得救嘅。呢個先至係佢真正要做嘅嘢，唔係淨係叫人知道咁簡單，係要叫人真正得生命。如果佢淨係要叫人知道嘅，當佢翻去自己拿撒勒嘅時候，佢鄉下嘅人叫佢 show 下啲 callie 出嚟嘅時候，佢咪 show callie 咯。
so call 呢啲人就擁護你啦。但係耶穌唔係要咁，耶穌係要每一個真正憑住信嚟到佢面前嘅人，係真正確立到佢嘅信心，而且因住信嘅緣故得着拯救。呢個先至係佢嘅目的。但我哋睇到法利賽人唔係啊，法利賽人好明顯睇到耶穌做乜㗎？佢成日夾住耶穌㗎，個 camera 一路照住㗎，個無人機一路喺頭頂喺度飛㗎，睇下耶穌做咗啲乜㗎。但係佢哋睇到，佢哋知道，但係佢哋唔信。所以我哋知道主耶穌佢嚟到世界上邊，佢係要人得生命，佢唔係要自己揚名聲顯父母。再跟住落去，我哋睇到耶穌喺第8節，喺第8章22節開始，我哋就發覺好特別。當佢做每一樣嘢嘅時候，都似乎提起一班嘅人，呢班嘅人就係佢嘅門徒。喺4件事蹟嘅裏邊，頭先我講個過程啦，佢唔係帶晒所有成千上萬嘅人跟住佢嘅人，你睇嘢啦嗱，睇下我點 show 啦，即係 show off 啦，唔係，佢係帶12個門徒，叫佢落船。所以喺平靜風浪嘅事情嘅裏邊，係12個門徒知道發生咩事。佢要俾12個門徒知道到底你跟從我嘅時候，你嘅信心喺邊度？如果你留意嘅時候，第8章22節叫佢哋上船嘅時候，耶穌係好清楚講嘅，我哋可以去到對面岸，清唔清楚啊？咁點解行到半路？哎呀死啦！耶穌弊啦弊啦，冇得救啦！我哋沉落去啦！耶穌話：你哋嘅信去咗邊？跟住我哋知道喺加拉森嗰度，喺呢12個門徒親眼睇到耶穌點樣趕鬼，亦都睇到呢個被趕鬼嗰個人。當佢話跟從耶穌嘅時候，耶穌點同佢講？耶穌話：你唔使跟從，並唔係話真係唔好跟從，而係話你唔使咁跟住我，你唔使好似個12個咁樣跟住我。你有你嘅做，你如果真係跟從我嘅，就唔該你翻去加拉森嗰度，將我喺你身上面所做嘅嘢就話俾城裏邊嘅人聽。呢個就係跟從。呢12個門徒好清楚，喺個時候知道。跟從唔係拉住衫尾一路扯住耶穌，咁樣叫做跟從，係你信服主嘅吩咐。然之後喺呢個血漏婦人嗰度，佢俾12個門徒好清楚睇到。嗱，你記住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有提到門徒噶。個門徒係好醒嗰個啊，最醒係邊個啊？彼得啊嘛，皮蛋啊，佢醒唔醒啊？耶穌話邊個摸？彼得話：夫子，你睇下，成千上萬嘅人喺度逼住你，個個人都碰到你啊，邊個得閒特別摸你啊？你問邊個摸你係多餘噶？阿豬阿狗都摸過你啦，即係咁。耶穌話唔係啊。唔係有人嚟尋求我嘅幫助，你知唔知啊？呢個人尋求我嘅幫助，我幫咗佢，但係佢自己喺一個迷惑嘅裏邊，你要幫助佢，俾佢嘅信心能夠穩固啊！唔好求求其其啊！呢個係教導緊門徒，當你去傳福音嘅時候，唔該你唔好求求其其啊！呢個就係點解教會裏邊提過，又再提過，又再提過，再提過。當我哋開完佈道會嘅時候，我哋看重乜嘢啊？有冇人舉手？係咪啊？冇人舉手都要用啲方法，等人隻手舉一舉啊！佢哎呀，原來我哋有咁多人信主。教會經常要被提醒嘅就係你到底有冇陪談，俾佢知道佢信係乜嘢。
你到底有冇真係跟進，令到佢係好清楚，佢而家要走一條係跟從主耶穌嘅路，佢已經從主耶穌度得到永生。今日我哋要問嘅，我哋教會有冇做好栽培工作，有冇做好跟進嘅工作，還是我哋喺每一年嘅年報，最近有人追人啊嘛，追人要交年報啊嘛，最緊要填乜嘢啊？我呢度有幾多人參加，呢度有幾多人信主，跟住咧有幾多人留喺教會，唔好講呢啲，講呢啲大家都尷尬。我上次講過，好多翻丁嘅舉手嘅人，點解啊？因為佢哋信完之後就冇翻教會啦，信完之後就再冇跟從耶穌啦。呢度好清楚，血流嘅女人，耶穌要好清楚，佢係從邊度得救，佢得救之後應該點做。到最後講到叫呢個女兒，即係呢個睚魯嘅女兒，從死裏邊復活，好明顯係要啲門徒清楚一樣嘢，俾人笑係經常嘅事。我有講過，保羅好清楚話自己傳福音就好似乜嘢啊？就好似自己喺一個台上邊做一台戲俾人睇，俾人指手督腳。你睇下郭牧師甩頭髮甩得幾多？你睇下郭牧師今日條呔完全唔襯套西裝。你睇下郭牧師今日講嘢漏咗幾次口，係似一台戲咁，俾人哋係批評嘅，係俾人哋取笑嘅。我哋今日好多時候，我哋點解會灰心喪志？科喺度彈，阿 Ann 喺度唱，下底有冇人批評啊？我哋最怕係乜嘢？最怕就係俾人批評啊嘛！上咗嚟做乜嘢嘢都有人話俾你聽，喺暗地裏話緊你，你依樣唔得，嗰樣唔得，好 frustrate。耶穌話唔好 frustrate。啲人睇住耶穌喺度笑佢，你諗下個場面係點樣樣？琴日好特別，突然間有套而家啲好興嘅 YouTube 有啲突然間彈啲短片出嚟咧。講到喺幾十年前嘅《天龍八部》定係乜？有兩個江湖上邊好有名譽地位嘅劍手，就打輸咗之後，第一樣做乜？你估？我以後點做人啊？於是自殺死咗。嗱，我睇到好少嘅就係因為一睇就知道，哇！真係粵語殘片中嘅殘片。但係今日我哋侍奉係咁喎，俾人哋笑嘅時候點樣樣？做錯少少嘢嘅時候點樣樣啊？做得唔好嘅時候點樣樣？唔做咯。我以後我點可以喺江湖嚟到立足啊？但係呢度話到，耶穌喺眾人恥笑底下嚟到做佢要做嘅嘢，我哋可唔可以咁做？所以我哋睇到喺4個嘅神蹟嘅裏邊，耶穌係清楚嘅教導緊佢嘅門徒。所以下禮拜係新嘅一年，有新嘅講道嘅人企喺度，嗰個就係郭牧師。我會講第9章。頭先阿 Alan 同我講，我會講第9章。第9章一開始就講乜嘢？就係經過呢個訓練之後，耶穌就叫佢嘅12門徒出去傳福音。所以呢4個神蹟好明顯係一個對12門徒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訓練。到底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我哋話我哋係接受栽培，但係我哋有冇諗過，我哋係被建立起上嚟，係做
神要我哋做嘅工作啦。好，到最後要講，其實呢四個神蹟對我哋有啲咩重要嘢咧？咁樣啊，呢度最簡單嘅即係就係嗰句啦。啊，過咗先，唔好意思，就係6個字：不要怕，只要信。你知唔知道呢個字不要怕喺邊度係首先出現嘅？喺路加福音，俾唔俾我落嚟問你啊？先冇岌頭嘅啫，我落嚟問你㗎，因為冇夾定嘅。喺路加福音第1章，聖誕樹眼燈都仲未熄啊，所以你哋應該要知道係邊個係會聽到不要怕呢3個字。上個禮拜我有冇講過？有啊，真係心噏啊！係同邊個講啊？同約瑟講咯，不要怕啊嘛。約瑟怕唔怕？約瑟怕得好緊要添啊！哇，大佬要我娶一個女仔，個女仔懷咗孕，不過個 BB 唔係我嘅，已經懷咗孕添喎。肯定第日人哋會話乜嘢？佢係幾多星啊？幾多粒星啊？你又唔識啊 ？Eddie 你冇理由唔識呢啲喎，7星啊嘛，未人聽過啊？一陣間完咗我又話俾你聽咩叫7星仔，聽過未啊？7星仔未聽過 ，OK 唔緊要。係咪啊？你係聰明啊嘛，即係唔捉魚噶嘛，即係。仲有邊個聽過啊？不要怕呢3個字。係啦，係佢嘅未婚妻。嗰陣時唔係佢老婆，係老婆就唔使咁擔心啦。咁老婆有咗有咩咁奇怪啫？即係咁樣。係瑪利亞，兩個都聽過呢3個字啊！不要怕。呢度講到不要怕，係幾咁重要。當係神同你講不要怕嘅時候，你就要相信。瑪利亞就相信，呢個係從神而嚟嘅一個使命。約瑟知道呢個係從神嚟嘅呢個使命，佢就知道唔需要怕，只要信服，就能夠成就神要我哋做嘅事。呢4個事蹟同樣都係講到，你唔好怕，你只要信。所以到呢個時候啊，我仍然係12點鐘一定要完。我就諗起一首歌，叫做《我知所信的是誰》，係咪？啲老餅識唔識？啊 Dorothy 識唔識？阿 Ben 識唔識？為我深知所信的是誰？我再唱落去，我驚我走音，所以唔敢。不過同大家分享呢首歌講咗乜嘢？冇錯，我係唔知道聽日會點樣樣，會遇到啲咩事，前途到底係順或者逆，我都係唔知道。但我知道一樣嘢，主嘅慈愛唔會更改，唔會離開我，佢必定睇我睇到底。所以跟住副歌就話：為我深知所信的是誰，並且也相信他必定能夠，佢必定能夠係保守我，保守我所交付俾佢，亦都保守佢所交付俾我嘅嘢。所以係唔需要擔心，係直到見主嗰日。我哋嘅信心係咪咁樣樣？今日主耶穌行4個神蹟，係要教導嘅門徒，你要點樣樣信？係要教導嗰啲跟從嘅人，係嗰啲領受救恩嘅人。無論係班門徒，無論係嗰個血漏嘅婦人，無論係被鬼附而醫好、被趕鬼嗰啲人，無論係呢個會堂嘅管堂嘅睚魯，佢嘅信心，耶穌都係要佢哋好清楚知道，
只要信，不要怕。今日我哋話我哋係基督徒，即係話我哋係作主嘅門徒。我記得我4年前嚟嘅時候，哇，犀利！一沓紙俾咗我，呢個就係門徒訓練。但係當我揀門徒嘅時候，原來個個都已經跟晒人㗎啦，已經跟晒人揾我嚟做咩啫？個個都原來有晒 master 㗎啦，即係咁。但係無論如何，你係主嘅門徒，無論你跟邊個，你都係主嘅門徒。你就唔好喺風浪中有疑惑。冇錯，我哋會祈禱嘅。頭先開始祈禱嘅時候，我哋喺一個 transition 嘅裏邊，我哋喺一個過渡嘅時候。但係如果我哋信，我哋深信神會為我哋安排，而且我哋要祈求神俾我哋睇到個條路應該點走嘅時候，你唔需要有疑惑。喺風浪中係唔需要有疑惑。喺2026年嘅時候，我哋會面對新嘅挑戰，但係我哋唔需要有疑惑。但係我哋要糾正自己一啲錯誤嘅回應，正如班門徒咁樣樣。我哋好多時候睇自己比人哋強，好多時候我哋睇自己比別人聰明。更加危險嘅，即係話我哋係比神更加好。我哋諗得更加通透，呢個先至係我哋嘅危險。呢班門徒叫耶穌話：起嚟啊！我哋死噶啦！耶穌話：你死咩？我又叫過你要死咩？冇喎。點解你話你自己會死？彼得話：唔係啊，個個人都碰過你。耶穌話：唔係，有人係希望摸我嘅衫，係醫好，希望得到醫治嘅。點解你睇唔到？點解你會唔知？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自己諗嘅嘅嘢係以為超越咗神，呢個係非常之危險。喺我哋當中，如果係仍然有疑惑嘅，仍然喺尋索嘅階段嘅，我話俾大家聽，你只要用信踏上第一步。神係憐憫，神係有恩慈嘅，你就去留心神喺你生命裏邊做啲乜嘢，你就會知道呢個神係真實係慈愛嘅。好，今日講到呢度夠鐘，祈禱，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因為喺第8章嘅裏邊，你俾我哋睇到主耶穌你係要去栽培一班準備承接成全你使命嘅一班嘅門徒。你都俾我哋睇到，原來你係嗰位全能嘅主，你嘅能力彰顯出嚟，唔係要表揚，而係要拯救。就願意當我哋嚟到睇你所做嘅一切嘅時候，我哋就謙卑喺你面前。特別喺2025年嘅最後一個主日，願意我哋都喺你面前能夠謙卑，承認咗好多時候我哋喺成長嗰方面，我哋事實上係慢咗落嚟。我哋好多時候係冇留意神你喺我哋生命裏邊所做嘅事情，以致我哋係妥爛咗，係妥待咗。求你嚟改變我哋，叫我哋喺2026年嘅時候，我哋真係成為一個積極嘅跟從你嘅，同你可以坐埋一條船去面對風浪嘅一班嘅人。求你幫助我哋，我哋更加係將宣道會完全交喺你手裏邊。我哋知道我哋喺2026年係會有新嘅挑戰，我哋唔敢話我哋要有更難嘅挑戰，因為我哋根本唔知道明日係點樣樣。我哋只係話，我哋必然有新嘅挑戰，就願意你嚟到帶領住我哋成長起上嚟，榮耀主你嘅名，祈禱奉主名求，阿門。
多謝個牧師再一次嘅證道，下個禮拜再見。好，而家我哋用我哋嘅奉獻嚟到繼續敬拜我哋一神。咁上個禮拜咧，慧儀提醒咗我哋，如果你睇你嘅秩序表咧，教會係有赤字嘅。咁我想用一段經文嚟到喺奉獻上面講一講，就係箴言3章9節，你要以財物和一切初熟 first fruit 的土產尊崇耶和華。讓我哋喺奉獻上面忠心，求神幫助我哋。神有供應，求神亦都俾我哋弟兄姊妹喺奉獻上面忠心。仲有4日如果你想喺減稅咧，12月31號之前將你嘅奉獻寄俾教會，或者係用呢個 Zelle 或者後邊嘅奉獻箱。咁奉獻係基督徒對神嘅回應，亦都係我哋基督徒嘅本分。求神幫助我哋，我哋喺為奉獻嚟到禱告。仲我哋感謝你喺從歲首到年終嚟到供應我哋所需用嘅一切，就係好似頭先箴言所講嘅，將我哋嘅初熟嘅果子獻上，求主悅納，讓教會嘅領袖能夠使用呢啲嘅金錢嚟到繼續嘅將主你嘅福音廣傳，求主悅納。咁樣嘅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請大家一同起立，我哋一齊唱三一頌。讚美真神萬福之根，地上生靈當讚主人，天上群眾讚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父神嘅慈愛、聖靈嘅引導同提醒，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各位清楚，我哋默禱息間之後係報告同歡迎嘅時間。